大家好，我係希婷。今次特別為高敏感嘅你準備咗呢個廣東話冥想，幫助你提升自信，吸引豐盛。而家請你揾個舒服嘅位坐低，或者瞓低，眯埋雙眼，深呼吸幾次，吸氣，呼氣，慢慢呼。每次呼吸都感覺自己嘅身體慢慢放鬆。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。想象你周圍有個溫暖嘅光圈保護住你，阻擋晒外間嘅噪音同埋刺激。你係一個高敏感嘅人，呢份敏感係一份禮物，俾你更深層咁感受到世界嘅美好。而家從頭開始掃描自己嘅身體，感覺你嘅頭頂放鬆，你嘅額頭、眉心、眼睛、鼻哥、嘴巴放鬆晒，你嘅頸、膊頭、手臂、手指放鬆，你嘅心口、腹部、臀部、腿部、腳趾，全身都沉落去，放鬆，感覺好安穩，好安全。想象你而家身處喺一個寧靜嘅花園，周圍係綠油油嘅草地，同埋綻放嘅花朵。呢度冇壓力，冇批判，只有你自己嘅一個空間。你係呢度嘅主人，你嘅敏感俾你察覺到每一朵花嘅香味，同埋每一陣風嘅輕撫。你嘅敏感係你嘅超能力，比你更細膩咁去愛自己，同埋愛你身邊嘅人。而家重複以下呢啲肯定語句，你可以心中跟住默念，又或者跟住我慢慢講。每講完一句，停一停，俾潛意識吸收。我係值得被愛嘅，我嘅敏感俾我更深層嘅理解同埋同理。我肯定我嘅價值。我充滿自信，我嘅敏感係我嘅優勢，俾我喺世界中綻放獨特嘅光芒。我信我自己，
能夠面對任何挑戰。豐盛係我嘅本質，宇宙畀我無限嘅機會同埋資源。我嘅敏感吸引正面嘅能量，我嘅生活充滿喜悅同埋富足。我係強大嘅，我嘅自信源自內心。我擁抱自己嘅敏感，轉化成無窮嘅力量。我值得擁有所有美好嘅事。每一日，我都更肯定自己，更有自信，生活更豐盛。我嘅敏感係我嘅盟友，畀我活得更真實、更充實。我嘅敏感係我嘅天賦，畀我更深層咁聯繫世界同埋身邊嘅人。我完全接納自己，每一個情緒同感受都係我美麗嘅一部分。我內心充滿力量，自信由我嘅敏感同真誠而生。我值得擁有幸福同成功，我嘅每一步都充滿可能性。宇宙支持我嘅夢想，豐盛嘅能量時刻流向我嘅人生。我嘅敏感畀我獨特嘅視覺，我用呢份天賦創造美好嘅未來。我有勇氣做真實嘅自己，無懼他人嘅眼光。每一日，我都更加相信自己嘅價值同無限嘅潛能。我嘅心靈係一個豐盛嘅寶庫，充滿愛、智慧同創造力。我以自己嘅敏感為榮，佢引領我走向自信同充實嘅人生。想象呢啲肯定語句化成金色嘅光，滲入你嘅每一個細胞，填滿你嘅心靈。你感覺到內心嘅平靜同埋力量越嚟越強大。呢個感覺會伴隨你，無論喺日常生活中遇到咩事，你都記得自己係獨一無二，充滿自信同埋豐盛。而家我哋慢慢返到去現實，感覺一下身體，感覺手指、腳趾畀佢哋喐動。我哋再嚟深呼吸3下，吸氣，呼氣。慢慢呼，吸氣，呼氣。
呼氣。當你準備好嘅時候，可以張開你嘅雙眼，帶住呢份肯定同埋自信，繼續你嘅一日。